繼續講下睇醫生英文點講咁。咁好多個病徵啊，咁我點又即係已經係講咗啲咁。咁我今日咧就即係由頭講起，咁淨係講個頭先嚇。咁跟住咧就睇下其他啲係點講啦咁。哇！如果我話喂，我個面呢度咧痹喎，有陣時唔係淨係面嘅，手又好，腳又好啦，即係總之，喂呢度好痹啊，呢度好似麻痹咗喎嚇，痹麻痹點講啊？numb 啊，即係麻木啊，麻痹。或者咧，好似有好多針啊，咁好似有陣時你痹嗰陣時即係摸落去啊，好似有啲針咁吉下，pins and needles，pins and needles，咁好啦，譬如喂我琴日唔小心冚親個頭啊！或者行路嘭一聲撞到嗰幅牆，喂撞到招牌咁算點啊？冚親個頭點講啊？I hit my head。I hit my head。如果話跌倒冚親個頭啊 ，I felt and hit my head。I felt and hit my head。跌倒冚親個頭。哇！如果我話喂，我條頸啊，或者我呢度係好似有塊嘢腫腫地喎，咁有一嚿嘢喺度啊，點講啊？咁 I have a lump in my head or my neck。如果話呢度條頸 I have a lump in my neck。I have a lump in my neck。哇喂，我頭暈啊，暈暈地好似天旋地轉咁啊。I feel dizzy。I feel dizzy， 即係好似天旋地轉，頭暈暈咁。Dizzy， 或者我琴日暈咗喎，我真係暈啊，即係跌倒咁滯又暈。I fainted。I fainted。呢個好嚴重噶。我個頭真係好痛啊！即係頭痛啊！劇痛啊！我個頭係好痛啊，劇痛。I have a severe headache。I have a severe headache。或者好似就唔係劇痛，但係好似奄痛咁啊。I have a dull pain。dull pain。咁太陽穴點講啊？呢度temple。如果話額頭咧咁 forehead。或者你嘅痛咧係即係好似個心跳咁砰砰咁啊！I have a throbbing pain。throbbing pain。咁頭有好多嘢噶，咁而家又話流感，又話 COVID， 又呢啲又話respiratory 即係呼吸性嘅問題咁。有一啲睇醫生係點樣形容咧？用英文咁喂，最簡單一樣嘢，流鼻水running nose。running nose。即係唔係話走啊，即係唔係話潤啊？呢個唔係running nose 真係流鼻水，或者係鼻塞 stuffy nose。My nose is all stuffed up。stuff 即係話塞住咁解咁即係鼻塞啦cut cough。咁咳都有幾種嘅，咁乾咳 dry cough。dry cough 即係你冇痰出嘅如果有痰出嘅
真係鉗鉗聲嗰啲咧 wet cough 嚇。喂，我流鼻水，有鼻涕啊 ，nasal discharge 啊。話如果我有鼻血喎，呢個尤其是細路仔咧，好多時都會流鼻血嘅。流鼻血點講啊 ？nose bleed 啊。嗱，好多時啊，呢幾年如果你有 Covid 嘅，有一啲人有 Covid 咧，就聞嘢就冇晒，即係聞唔到嘢嘅嚇，香啊、臭啊、乜嘢都好聞唔到，失去咗呢個嗅覺，點講啊 ？Lost my sense of smell 嚇。好啦，唔好講呢個啦嚇，唔好講話傷風啊、感冒啊、Covid 啊。你個老婆、你個老公成日話嘅，你瞓覺嗰陣時咧係扯鼻鼾好大聲咁 ，snore loudly，snore 即係啊扯鼻鼾 loudly 好大聲喎啊咁樣樣。咁有陣時咧嚇呢一個啊，好多人話，譬如話係瞓喺度嘅時候咧就嗰啲鼻水啊，因為你可能係傷風感冒啊、咳嗽啊咁樣樣，嗰啲鼻水咧就流翻喺瞓喺度嘅時候就流翻喺你喉嚨嗰度，咁等你係咁喺度咳嘅咁呢個叫做 Prose nasal drip。咁呢一個係幾辛苦嘅，因為你係瞓喺度嗰陣時咧，你係咁咳咁。咁呢個係講鼻嘅嚇，咁遲啲咧我講下第二啲啦。